好，呢個係2024年嘅第19條。咁呢個部分一開始呢都係要大家做 Completing Square 啦，然後呢 Express P。咁 P 其實係咩嚟嘅呢？ P 係上面都會見到嘅，就係個 vertex of y-dur f(x)， 即係都係寫 vertex 嘅 coordinates 啦。咁一開始我哋嚟啦。好，咁首先一開始呢又係寫低條題目先。第一 A part 就 f(x) 等於2x square 加 4mx 加 8x 加 2m square 加 8m 加 n。好，同之前嘅做法一樣嘅，我哋都係睇咗有 x 嘅部分先。咁有 x square 呢度有個2喺度，咁我就要抽嘢啦。咁我要抽嘅同時都要留意埋有 x 嘅呢兩個 terms， 咁我都一齊抽嘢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就會得出2括號 x square 加 2mx 加 4x。咁冇 x 嘅，咁我就擺翻出邊，咁就一陣最尾先會處理佢嘅。好啦，咁然後啦，咁之前我哋做 Completing Square， 咁 x 嘅 coefficient 得一個，咁今次但係呢有兩個喺度嘅，咁所以我要組合佢嘅。組合佢，咁我就會抽個 x 出嚟，咁所以我會得出2括號 x square 加括號2m 加4生括號嘅 x， 咁方便一陣呢去做 Completing Square 嘅。咁後邊都係照抄翻 2m square 加 8m 加 n。好啦，然後砌靚仔啦，咁我就可以開始去做 Completing Square 嘅部分啦。咁我哋留意嘅就係呢個位置，咁所以我哋會寫到2括號 x square 加前面照抄 2m 加4括號嘅 x。咁然後因為中間係 2m 加4，咁所以啦，我就要作一個 2m 加4 over 2括號 square。同樣地都要補償翻，要減翻佢，就減一樣嘅東西。好啦，咁然後記得刪翻括號，之後呢就加翻最尾 2m square 加 8m 加 n。好啦，咁我哋下一步都係 simplify 佢嘅，咁就會等於2括號 x square 加括號 2m 加4嘅 x。咁呢度 simplify 呢都要保留翻個 square 嘅，咁所以呢就會除2啦，就咁，即係 2m 加4成個除2，就會得到括號 m 加2嘅 square。咁後邊一模一樣，就後邊呢再加翻 2m square 加 8m 加 n。好啦，咁然後啦，我哋需要嘅部分呢係呢三個，係啦。咁然後呢個部分呢，我要抽翻佢出嚟嘅。咁抽出去嘅時候，記得要乘翻個2。咁所以啦，就會得出2括號前面都係照抄。好啦，咁生括號因為我抽咗個嘢出嚟啦，咁抽呢就負2括號 m 加2 square 就加後邊。好啦，咁然後去到呢個位置嘅時候呢，我就砌得靚仔啦，我就可以變翻做 Completing Square。咁我變 Completing Square 呢，其實就只需要係 x 加同埋後邊嘅 m 加2。咁所以啦，我可以寫到2括號 x 加括號 m 加2生括號再生括號嘅 square。咁去到後邊啦。呢度呢，我要 simplify 佢嘅，咁記得呢個位置一定係 square 咗先，再乘個負2落去，咁所以呢，我哋會寫到負2就乘開佢先呢，就用翻 a square 加 2ab 加 b square 嘅方式去 expand 佢，就會得到 m square 加 4m 加4生括號。後邊都係照抄
2m square 加 8m 加 n。咁然後我要處理嘅就會係呢一個部分，係啦 ，expand 翻佢就會得出2括號x 加括號 m 加2，前面照抄就乘入去啦。2m square 減 8m 減8就加翻2m square 加 8m 加 n。咁去到呢度嘅時候咧，我哋最尾咧都係又係處理後邊呢個 simplify 佢嘅。咁同學你會見到啦，一個咧叫減2嘅 m square， 一個加2m square， 咁可以抵消嘅。咁同時負 8m 加 8m 都可以抵消。咁最尾係得翻減8同埋加 n 會留得翻喺度嘅啫。咁所以前邊我哋照寫2括號 x 加括號 m 加23括號嘅 square 就會加 n 減8，就完成咗個 completing square 嘅步驟啦。咁之後咧都係要寫翻個 vertex 嘅。咁今次睇下個 vertex 係咩先？咁 vertex 叫 p， 咁所以咧我會寫 p 括號。好，咁我哋睇 vertex 嘅 x 咧，又係睇翻前邊呢個位置。咁正負調轉，咁所以咧就變咗負 m 減2。好，然後到 y 啦，就會後邊嘅呢個部分就會係 n 減8，就逗號 n 減83括號就完成咗 A part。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去到 B part 啦。咁 B part 我哋睇下佢做咩先。好，今次 B part 咧叫我哋 describe， 係啦 ，describe。好，咁 describe 係有啲咩 transformation 喺度咧？大家就會見到 x 係除咗5同埋加7，咁我就會見到有兩個部分。第一個部分我會先做咗入邊 x 嘅部分，之後先再加7。咁因為 x 嘅世界所有嘢都係調轉嘅，所以 x 除咗5嘅話咧，咁即係要擴大5倍。咁因為 x 嘅關係，所以佢係向橫擴大，即係肥咗嘅意思。咁所以啦，我可以寫翻個 description 喺度啦。咁就會係 f(x over 5加7 is obtained by)。咁因為我哋處理咗個肥咗嘅部分，即係向橫拉闊咗先，咁所以咧就會用 enlarging 邊個咧？就 enlarging 個 f(x)。咁因為佢係向橫，佢係肥咗，所以係 horizontally by factor 5。跟住我哋就處理咗第一個部分啦。咁然後我哋處理第二個部分。咁第二個部分咧，佢係加7嘅，加7。咁因為佢加7嘅部分喺外邊 f(x) 嘅外邊，咁所以我哋會講係喐咗 y， 咁即係佢係 translate upward by 7 units。咁所以啦，我哋第二部分咧就會寫啦 ，and then translating upward by 7 units。咁呢個答案咧就有兩個部分，一個係 enlarging horizontally by factor 5，第二個部分咧就係 translate upward by 7 units。咁會有兩個步驟嘅。好，咁今次呢條題目咧，我都會想同大家咧，其實要繼續去嘅，因為我教同學咧就都要睇下其實後邊有冇部分都係要做，都係識做嘅。咁我睇翻 C part 啦。咁 C part 一開始咧，佢就話啦，個 vertex of f 嘅 x over 5加7叫 Q， 係叫 Q。咁然後呢度有堆嘢唔知咩嚟嘅。好啦，咁臨尾咧，佢叫我
講翻啦，揾翻 coordinate of PQ，咁即係顧名思義咧，我就可以用 transformation 嘅概念咧去揾咗 Q 先，係啦。咁佢要我揾 P 同揾 Q，咁 P 我揾咗啦，咁所以咧我會照寫翻 P 嘅 coordinate 嘅。咁P 咧就會係括號-2m 抄翻上邊 n 咁。去到 Q 嘅部分啦，咁我哋本身 P 咧係 f(x) 嚟嘅 ，Q 咧就係 f 嘅 x/5 再加7。好啦，咁原本佢係 f(x)，依家係 f(x 除5)，咁 f(x 除5)即係代表佢係向橫肥咗5倍嘅，咁所以原本佢個 x coordinate 咧係-m 減2。咁因為肥咗5倍，咁我哋就將個 coordinate 即係會乘5嘅，咁所以 Q 嘅 x coordinate 啫就係-5m 減10。好，然後 x 嘅部分咧就完成咗啦，就去到 y 嘅部分。咁因為佢個加7喺度，咁加7即係向上褪7格，咁原本叫做 n 減8。咁向上褪就變加7，咁所以咧就會係 n 減1，咁呢個部分咧就完結啦。